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 Way Channel。咁我哋利物浦咧就喺3月3號嘅夜晚8點3啦，就上演咗我哋第29場英超賽事啦。咁最後我哋又係再一次啦，都係0分而回啊！咁我哋都係再次被絕殺嘅。咁啊，今日條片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翻呢一場比賽嘅賽後評啦，同埋同大家講一講翻我哋失波嘅原因啦。咁呢場賽事其實我哋就好多時間咧都係喺呢一個領先優勢啦，但係就冇辦法真係入到波。咁啊，去到最後到對方憑住我哋一個失誤犯錯入到波啦，咁然後我哋先至靠沙拿就入翻波，然後最後咧都係俾我哋自己一個犯錯啦，而造成對方嘅一個入波。咁啊，一開始咧就睇翻第28周3月1號咧就有曼聯啦，咁有爭議咁樣反勝到水晶宮2-1，咁啊最後就有阿仙奴靠住角球入波咧，就係險勝到車路士嘅。咁啊，當中就有曼聯2-1對住水晶宮嘅比賽啦，就有一個水晶宮嘅後衞 Lacrosse 一齊入咗波，然後就係俾我哋重稱嘅全餐啦，咁啊就係俾紅牌同埋俾12碼咧，就得到解釋嘅。咁啊，首先就係般尼法蘭迪斯嘅傳波俾到古拿咧，就係入禁區啦，然後禁區外邊就已經係被掹㗎啦。咁去到禁區入邊就再跌，然後當時係冇俾牌，但係俾咗12碼啦。最後就係 VAR 複核之後咧，就係俾呢一個紅牌加12碼嘅。咁啊，然後史諾咧就係有憤怒啦，就係對住曼城嘅比賽啦，咁就有沙拿喺禁區外邊就已經係俾古亞掹住啦，咁啊然後就係入到禁區裏面，沙拿都係跌低咗嘅，咁但係最後球證就淨係俾咗黃牌啦，咁啊首先就係冇度數同埋冇12碼，咁啊然後就係覺得好沮喪，就係唔公平啦，咁啊首先就係話即係其實呢一個波俾紅牌係 OK 嘅，咁啊然後就係話即係佢就會覺得呢兩個即係其中一個嘅決定就係一個嘅錯誤啦。如果咁樣睇翻，因為兩個嘅判決係唔平等啦。咁啊，然後就係有講到話之後個 panel 即係 PGML 都係話呢一個曼聯即係嘅決定係正確啦。咁啊，然後呢一個嘅決定都係令到我哋利物浦冇辦法即時攞到入波啦，都係當場都係非常之有爭議性嘅判決嚟嘅。係啦，咁啊，然後都係有講到啦，因為當場都有蘇布斯拿爾嘅紅牌啦，最後為咗唔失3-1嘅失球，咁啊，然後就係話其實佢覺得呢個蘇布斯拿爾嘅紅牌都係合理啦，但係都有講到，如果係用翻同一個尺度同埋要跟翻呢一個嘅球例咧，其實就應該係古亞呢一球咧都已經係要被紅咗牌先㗎啦。係啦，咁啊，然後 PGML 嗰陣時啦，都有講到係話唔係多數啦，咁然後就有呢一個嘅 Gary Neville 啊，即係曼聯嘅前後衞啦，都有講到話佢自己都認同，因為唔覺得沙拿呢一球會真係攞到個控球權啦。好啦，咁然後就去翻利物浦近排啦，就有安古姆夏啦，就係一個17歲嘅僆仔啦，咁啊就係對住紐卡素入咗絕殺波啦，第3場賽事，咁啊然後咧就有講到佢近排嘅即係表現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分別就係我哋作客對住森林啦，咁啊都係靠住佢去入到即係佢嘅盤率去創造機會，再令到利物浦係入到波啦。咁啊然後我哋就講古姆夏實係講過話要嗰陣時就係話都係要 keep pushing 啦，即係都係要壓迫攞到控球權，然後再氹下將個波擺到入去禁區入邊再入波啦。咁啊然後就係話佢自己都係一個好細嘅僆仔啦，但係都要係繼續去prove 到俾史諾睇佢係可以做到嘢啦。咁啊然後就喺利物浦5-2對住韋斯咸贏到波之後咧，就有講到話佢點樣先至可以攞到呢個正選嘅位置啦。咁啊就係話即係佢依家其實都好young 啦，咁但係佢依家咁細個都可以入到正選啦。其實就係講到佢嘅質素所有嘢啦。咁啊就係講到1對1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咁啊但係都有講到我哋球迷咧都好似係咪冇睇到史諾喺 FA 級啊、League 級啦同埋歐聯其實都有用到佢啦。咁即係就唔好就咁係講英超淨係用出去90分鐘啦。係啦，咁啊佢就話如果佢繼續 stay fit 啦，同埋留喺利物浦咧，係會有多啲嘅時間俾佢踢嘅。係啦，咁啊，然後都有話會係即係讚到佢係一個好特別嘅球員啦。
咁啊，然後都有另一個爭議點就係沙拿就已經係好多天啦，即係呢一場比賽開始之前啦，就係冇喺英超聯賽入邊入波噶啦。咁都係喺我哋利物浦5-2對住韋斯咸之後嘅賽後評啦，都有講到話我哋其實唔係咪應該揾一個時間去講，唔係喺呢一個嘅賽後新聞會啦。咁啊就係話我哋利物浦嘅球迷又係不停喺度 change 一啲嘅 data 啦，咁啊但係即係話其實佢喺呢一個 FA 級有入到12碼嘅喎，咁樣嗰啲嘅嘢啦。咁啊都係話因為佢自己之前即係踢得非常之好嘅 level， 好高嘅 level， 成日有入波，所以即係佢自己 set 個 expectation 對比球迷對佢都係更加高啦。咁啊，然後就係話即係你會知佢一定係會入翻到波，但係雖然唔知幾時啦，咁但係我哋都繼續支持佢啦。咁啊，然後咧就去到另外一邊啦，咁啊就有講到一代球王 C 朗啦，咁咧佢就係被講到話有人就係察意到啦，咁佢就係去咗皇家馬德里啦，由呢一個沙地阿拉伯啦去皇家馬德里，因為呢一個美國嘅即係政治嘢啦，咁啊就係打到呢個 Iran 啦，咁啊然後就好似係話有啲嘅炸彈嘅所謂唔知乜嘢啦，咁啊可能就對佢哋有威脅啦，咁啊所以咧就係翻咗去馬德里啦，咁啊翻到去利物浦啦，咁英超聯賽榜呢一場賽事完結之後，我哋就輸咗波啦，咁啊所以就係跌名次啦，咁啊由第5名去咗第6名咧，其實就係同前2場賽事之前都係一樣嘅啫，咁啊仲有就係熱刺對住水晶宮嘅比賽就係今晚8點鐘啦，咁但係都唔係幾影響到我哋利物浦噶啦。咁呢場賽事嗰之前其實就有紐卡素對住曼聯啦，阿士東維拉對住車路士兩場比較刺激嘅賽事啦，咁啊希望對利物浦有利嘅。咁但係呢一場賽事都係一定要贏噶啦。咁啊分別就係阿士東維拉同埋車路士邊一隊贏都會對利物浦有少少優勢啦。咁但係最好就係阿士東維拉贏或者兩隊和波啦。咁我哋都冇諗過我哋自己係會輸呢一場賽事啦。咁啊曼聯作客對紐卡素，我就講到其實係未必贏到噶啦。咁七隊冠軍咧，我就預計其實曼城應該會贏到森林。係會容易過阿仙奴要去對白禮頓嘅作客。咁呢場賽事開始之前咧，就有啲傷情嘅更新啦。咁啊，分別就係有 Frimpong 同埋祖高美斯都可以翻到去踢啦。咁啊，但係遠藤航啊、巴特利啊、亞歷山大伊薩同埋利安尼都係分別有韌帶撕裂啦。然後有 ankle injury 啦。咁啊，都係冇辦法出席嘅。咁啊，但係其實遠藤航、巴特利、伊薩同埋利安尼都係比較。即係之前同埋都係知道係長遠都係冇得踢㗎啦。咁啊有翻 Frimpong 可以喺度啦。咁啊正選陣容就伊基迪基為一個正選嘅中鋒啦。咁啊然後加寶為一個正選嘅左翼啦。咁啊沙拿都係有正選，蘇布斯尼就終於翻到去進攻中場都係因為 Frimpong 去復出啦。咁啊麥卡利士打同埋加分貝治就有打防撞。咁啊 C 羅都係好正常咁樣出翻卡卡斯。咁啊冇出到羅伯臣啦。咁啊 Frimpong 上個星期就有傳係可以踢嘅，咁但係上個星期都係冇踢到啦，咁啊正選都冇，咁啊今週就終於翻嚟正選啦。咁啊後備席就有 Rio 基亞沙 Frimpong 然後有高美斯、宗斯同埋羅伯臣啦。咁呢場賽事最後就係輸咗波啦，咁啊都係去到78分鐘，其實我哋之前有好多機會，但係把握唔到啦。78分鐘就係對方個入波，然後我哋83分鐘靠住沙拿追和，最後都係冇辦法俾我哋攞到1分啦，咁啊仲要係俾對方絕殺嘅。咁啊，首先就係統計數字先啦。我哋有19個射門，對方得4個啦。咁我哋作客情況其實踢得好好，咁但係無論係踢得幾好都好咧，你點都係要將個一球你嘅機會去擺翻到去呢個大嘅分數，你先至會有用。如果唔係，你有幾多嘅嘢都係講出嚟啦，即係都係可能唔可以話冇事實啦、冇證據啦，但係即係都係冇意思嘅。咁啊，然後我哋就淨係得7球中籠啦，即係其實我哋睇翻係少過50% 中目標嘅。咁啊，我哋都壓住佢哋踢咧，有成66% 嘅控球率。咁啊，最後我哋就一張黃牌啦。咁啊，然後就睇翻嚟就一開始比賽到嘅啫。咁啊，就有伊基迪基啦，咁啊對住Andre 就係1對1啦。咁啊，然後就突然間 cut in。咁佢呢球咧，我唔知係咪想傳俾沃斯定係傳俾 Frimpong，但係傳得大力咗啦。咁啊，最後就可能都係因為沃斯見到 Frimpong 係行緊埋嚟想抽射啦，咁就由得佢啦。咁最後抽射呢一下咧係射飛機嘅，咁啊直情係嘥晒一個好嘅機會啦。即係你有冇遇到佢之前拜仁慕尼黑都有踢過比較進攻嘅位啦，但係都射唔中籠呢啲波。咁啊就直情係嘥機會啦。咁啊呢個都係接觸點唔靚啦。咁啊
都係其中一個例子，點解今場咁耐都冇打開紀錄啦？就係、好似啲猜傳唔知係咪太有信心啊？好似對住榜尾咁樣，咁你唔係唔知佢哋和咗阿士東，贏咗阿士東維拉啦，同埋好似和咗阿仙奴啦。咁啊，即係你呢啲波會唔會如果 Frimpong 唔好直接射啦，可能 touch 一 touch 再射啦，或者可以落底再傳中，等一啲人嚟再傳中，會唔會一個更加好嘅機會咧？咁啊，然後就去到國球攻勢啦，沙拿就斬小針咁追前住啦，咁已經就攝到位啦，呢、這個已經係半場之後啦。咁啊頂高，咁啊去到後槌咧就有中斯報到位，但係可惜就頂，其實好容易頂都差唔多空籠，但係又頂高喎啦。咁啊唔中龍門嘅，咁啊即係當時其實就空籠咁滯噶啦。咁啊卡卡斯就斜身一碼前面都係更加空籠啦，咁啊諗住窩你送埋佢，咁結果又係掂唔中波啦，好似預測嗰波有少少問題嘅。咁啊然後就俾對方解圍，蘇布斯尼咁佢外面再抽射咧，都係被對方擋，然後再次被解圍啦。咁啊呢個其實即係雖然話係半場，可能就係咪唔夠集中啊？咁但係呢一個絕對唔係藉口啦。咁你一啲足球嘅嘢，尤其是英超，咁你就係半場出到嚟，你咩時候你一開始最後補時階段又好，咁你都係要 expect 去入到呢啲波啦。其實呢個波一陣間睇翻數據就知，其實好高嘅 expect 高嘅。咁啊加寶再去呢一度其實睇唔到，但係其實係呢一度啦。咁啊加寶其實佢隻腳就係阻住咗中斯去掂入網啦。咁其實加寶又係一個戇鳩嚟嘅，即係你呢一球你俾佢慢慢多啲時間推翻入去，其實就即係唔使咁樣做嘅。係啦，咁啊，然後就去到我哋失波啦。咁啊，首先就係前場逼搶嘅我哋，咁但係對方一個非常之靚嘅傳波啦。咁啊，然後雲迪克同埋岡納迪就係兩個包住一個，咁但係真正對嘅就係雲迪克啦。咁結果呢一球就俾人哋擁一擁咧，就俾人哋攞到個勢啦。咁啊，個波落地就俾佢哋傳到一個 through 波。咁隔離咧就空晒啦。我睇到呢球傳到就知呢球揦嘢啦。咁啊，然後結果岡納迪對住佢啦，入到禁區佢一推，雖然阿庫爹係落緊，即係雖然高美斯呢球係差唔多跌落地下，但係都射得好靚啦。咁啊單刀機會就係呢一啲波咧，俾人哋好即係都係我哋利物浦個犯錯啦。但係就俾人哋單刀射入先開紀錄啦。咁啊失波嘅問題有幾個嘅。咁啊首先就係要怪呢個球證啦，即係其實好明顯呢一下跳嘅時候，阿庫爹咧係隻手有推開咗雲迪克㗎。咁啊空中嘅時候，即係呢一球就搞到雲迪克失平衡同埋頂唔到波啦。咁但係 VAR 竟然係冇 check 啦。咁啊然後岡納迪又係啦，即係你點解唔去跟第二個咧？即係你見到雲迪克去頂呢個波，唔知係咪岡納迪預計唔到呢一球雲迪克會頂唔到定係點啦？咁但係你睇到得隔離，其實就應該係要包嘅。咁啊同埋呢一球即係可能唔好咁講啦，即係因為個波都係傳得靚啦，同埋佢個距離都係比較多啦，咁但係呢球其實我都遇唔到佢呢一球係追唔到嘅，咁啊但係即係都要讚一讚對方就係射得好靚嘅呢個波，咁啊同埋單刀機會呢啲都冇乜得去怪艾利臣嘅啦。咁啊，就到我哋新完波一個非常之大嘅反應，就係史羅換咗3個人啦。咁啊，羅伯臣、汪古慕夏同埋高美斯。咁啊，首先呢一球就係沙拿俾高美斯啦。咁啊，然後佢呢球就係諗住斬波，咁啊結果有個狼隊球員跳起就彈到佢啦。咁然後就咁啱彈到俾有少少空位嘅汪古慕夏啦。咁佢入邊，咁佢一立波再撩翻大位咧，就即刻射嘅。咁呢球我成日都覺得係咪有咧？係咪入波啊？咁啊，但係結果咧就係龍門撲到之後就中柱彈出嘅。咁呢球龍門都係撲得非常之靚啦。咁但係Rio 其實永遠一入嚟咧就有作用，其實史洛沙要考慮下佢係咪應該又有正選咧？咁啊，結果就去到要對方派交嘅行為啦。咁啊，呢一個派交嘅球員都係狼隊即刻即係60分鐘換入嚟嘅球員嚟嘅。咁都係佢哋正常嘅後場猜傳啦。咁然後就有一個球員諗住轉邊，就首先就係角度啦、方向啦，都係利益晒追嘅沙拿啦。咁啊，佢自己都要再讚一讚下沙拿呢一球。佢自己一個面對兩個咧，都係靠住一個假動作，然後就入到禁區，俾到空位一個單刀機會。少少空位就俾到佢射門啦，咁啊呢球都係射得好好啦。咁啊即係近排沙拿狀態非常之差，我都冇預計佢呢啲波可能會射得入，咁啊最後就真係佢射得入啦。咁啊龍門撲到都射入網啦。咁啊沙拿今季雖然狀態啲啦，但係緊急嘅時候咧都會有佢去幫手入波，咁啊證明沙拿嘅用途啦。咁啊去到90+2分鐘有一個非常之大嘅機會啦。咁呢球就係沙拿嘅手榴彈界外球斬入去禁區入邊啦。咁啊都係非常之正宗，龍門就出嚟打手錘啦。
咁啊，目測睇就應該有機會打到人嘅，我就覺得。咁啊，雲迪克就唔知係投訴定係示意蘇布斯拿爾去踢邊邊啦。咁啊，蘇布斯拿爾咧就俾到 Rio， 咁 Rio 就喺禁區入邊就去斬啦。咁啊，雲迪克頂到，但係太中間，即係呢球基本上有爭頂嘅對方，但係雲迪克呢球就真係要做得好多嘅，即係可能頂翻遠處啦，或者你頂近處都唔好頂咁近啦。實咁正宗咯，咁啊，即係但係呢一球就係埋伏咗呢一場比賽嘅伏線啦。咁啊，呢一球頭槌就係擺得好啲啦，但係我真係覺得Jose Sa呢一下嘅頭槌係有打到人嘅，咁但係 VAR 又係冇出12碼啦，同埋睇翻個重播都有少少懷疑嘅。咁到94分鐘啦，一個好急嘅波比分，艾利遜都有危險，咁佢特登係即係都冇乜考慮嘅機會俾佢啦，咁啊就踢翻去中間啦。咁啊自己半場嚟嘅，咁啊結果無人之境啦，咁啊對方就一個兩球嘅猜傳啦，咁啊安古姆汗就喺後邊想攞翻個波嘅，咁啊對方一射門咧彈到高美斯咧就入網啦，咁啊呢一球就係一個無謂嘅犯錯而失波啦，咁啊更加失去努力攞翻嚟嘅3分或者1分啦，咁呢啲波其實又係怪啦，即係點解冇人去掹低佢啦，或者去阻止咧，即係其實已經係保持階段，你呢一球你唔俾佢起到腳咧，你防埋2分鐘其實就有1分落袋噶啦，咁啊即係我覺得攞黃牌都要去阻止呢個嘅攻擊。呢個攻勢啦，咁啊攞到1分其實就已經係可以保住呢一個嘅名次噶啦，咁啊都唔係第一次犯呢個錯誤噶啦，今季即係呢一啲俾到空位人哋嘅抽射啦，咁人哋抽射其實射得靚就會入網，即係射唔靚或者彈到人都會有機會入網，其實好大嘅威脅嚟嘅。咁好似我哋即係我哋第6場比賽度啦，我哋對住車路士作客輸咗2-1，我哋首先失波嘅就係俾到卡斯道一個嘅射門啦，咁就係當時麥卡利士打標失位啦，但係就冇人去掹啦。係啦，咁啊，然後我哋作客對住曼城輸3-0嘅第二個入波咧，又係彈即係俾到空位對方去射門啦，咁啊，然後彈到人再入網啦。咁啊其實都仲有嘅就係我哋對住列斯聯啦，咁啊3-3俾佢哋即係臨時補時階段追過，又係俾到一個後衛非常之多空位去射門啦，咁球射得靚就係入到世界波啦。好啦，咁啊首先就講兩樣嘢啦，冇辦法把握機會永遠都係致命嘅，即係你無論即係呢個世界係可以話唔公平嘅，即係但係可能就係現實就係殘酷噶啦，即係無論係打機又好咩都好啦，即係我覺得好似現實世界唔好講足球啦，網球你無論攞到幾多靚嘅分啊，但係你唔係一個啱嘅時候去攞到分咧，可能你係40，你去攞到15咁樣，咁但係你都會係輸啦。咁啊足球都係嘅，咁啊你冇啊，你好多機會，但係你冇辦法可以將佢 convert 去入波咧，即係你隨時俾人哋打一個反擊咧，都係冇辦法，即係你都會輸啊。咁啊就係呢一下加保嘅 miss 咧，就係有成0.5啊，即係一半嘅機會會入到波咧，其實非常之高，咁但係又射唔到啦。咁啊有2下攻勢直接推到你可以好高，但係都係冇辦法入到波啊！咁啊，C羅嘅換人調動其實全部都合理啦，即係有得就比較塞噶啦。咁喺落後情況之下，當然就係臨時掹走岡拿迪換上進攻球員。但係1-1我哋追到之後，就明顯見到防守就出現好多問題。分別就好多時候都要雲迪克包啦，1個對2個，咁啊同埋就係唔夠人啦，提升咗再次失波嘅風險。咁但係你一開始唔換人咧，就可能連沙拿嘅入波都冇嘅。咁啊會唔會其實留翻一個 interval， 即係或者一個人啦，即係可能就係換4個咁樣，最後臨時嘅調動會好啲咧，即係可能第一下會唔會係加豐貝士？其實加豐貝士你自己攞咗黃牌會識收嘅，即係我覺得你換中斯上嚟咧冇乜用途嘅。當時仲要係和緊波0-0，咁啊呢個都可以俾大家睇到我哋幾多嘅射門啦，同埋我哋嘅 XG 啦，咁啊用 Opta Analyze。咁啊呢一季啦，作客比賽對住利物浦永遠都係致命嘅。咁啊首先我哋經歷過就係5場嘅英超贏波咧，連續一開始，咁啊然後我哋就連輸咗6場嘅賽事啦，咁啊嗰陣時就真係我哋最差嘅時候，即係主場或者作客都係好差啦。咁但係我哋依家都算係回復緊狀態嘅時期啦。咁我哋依家其實可以睇到藍色嘅咧就係我哋主場嘅比賽啦。我哋主場比賽咧其實係冇輸過波嘅，即係暫時嚟講。但係作客嘅比賽咧就淨係贏得嗰
4場比賽啦，咁啊，但係都有比較多嘅和波啦，同埋輸波，3場輸波都係喺度我哋作客情況嘅時候出現嘅。咁啊，歐聯咧，我哋都係贏到好多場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歐聯都唔特別講啦。咁但係 anyway 啦，即係首先就係我哋依家就終於明白到點解一啲低即係下游嘅球隊、中下游球隊啦，即係佢哋會話點解主場係好重要，作客會好重要。即係我哋利物浦前幾位高普喺度、史諾喺度嘅時候，我哋冇出現過呢個問題，即係主場同埋作客我哋都係踢得好好啦。即係冇試過好似今季就真係你可以睇到實力問題嘅，即係好少我呢幾季好少見到話對住曼城咁樣開始比賽之前我就已經係覺得會輸㗎啦。咁啊，首先就係太多偶然都唔係偶然啦，即係利物浦今季80+失波嘅紀錄啦，咁其實都係好多㗎啦，即係有成1、2、3、4、5、6、7、8、9、10啦。咁啊，但係頭幾場賽事就有少少運仔可以俾我哋攞翻到一啲我哋自己補時入波啦。咁依家咧就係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啊！咁我哋就係被人哋嘅入波咧去絕殺啦，補時階段。咁啊，更加就係有問題所在，相信一個正常嘅球迷都會知啦。咁你求其換咗晒啲上咗球員入嚟，咁俾你入到波，咁但係你最後都仲有成10分鐘要捱啦。咁啊首先就係我哋好多嘅average position 都可以睇到啦，後面淨係得翻哥拿迪、亞利遜同埋雲迪卡喺度，咁後邊得翻3個人，咁仲要加埋你換咗一啲進攻嘅球員入嚟啦，即係佢哋都唔識防守，同埋都冇呢個意識啊，咁你就會出問題㗎啦，即係你可能就真係後邊得翻2個球員啦，咁啊回防嘅球員就更加慢同埋更加少啦，同埋更加唔識防守啦，咁啊更多嘅 error rate 啦。咁啊，但係都再講多次啦，即係你唔撳掣又唔得喎，即係多數都係落後緊嘅時間要追和啦。咁啊，講起作客嘅問題啦，我哋第一場嘅賽事對住加利塔沙雷咧係作客踢嘅，咁呢場比賽我希望就係和到波就算㗎啦，即係和到波翻到去晏菲路踢成已經係好滿意㗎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可能呢場比賽都唔會和到，即係我希望就唔會輸啦。咁我哋利物浦更加係成為英超史上第一隊單季輸5球補時致勝波俾人哋啦。咁啊，但係都有一個好消息嘅，咁啊就係因為加利塔沙雷之前對住之前對住祖雲達斯嘅比賽啦，咁啊就係一啲球迷嘅表現唔係太好啦，就好似掉一啲嘅炸啊、火藥啊一啲嘅物體啦，咁啊，所以就係罰佢哋啦。咁啊就我哋呢一場比賽，我哋第2輪就係我哋利物浦主場踢啦，咁啊佢哋就唔會有任何嘅作客球迷係可以喺度嘅。咁啊，最後啦，尋晚都有一啲嘅比賽啦，咁啊對呢啲利物浦同埋爭貢都係非常之大嘅影響啦。咁啊，首先就係曼城主場爆冷俾森林和波啦，咁然後就係有薩卡嘅入波，就係為阿仙奴作客咧都可以贏到白禮頓，咁啊就俾阿仙奴再次拉開7分嘅紀錄啦。咁啊，依家睇咧其實就已經係好渺茫㗎啦，可以翻到去贏到呢一個英超冠軍。咁真實形勢啦，首先就係曼聯俾10人嘅紐卡素絕殺啦，然後車路士咧就係靠住 Pedro 嘅 hat-trick 咧作客咁樣反勝亞士東維拉。咁啊，最後都同大家做埋呢個嘅足總杯第5輪賽事，狼隊對住利物浦嘅前瞻啦，咁就會喺3月6號嘅夜晚8點鐘啦，咁啊喺香港時間就會係星期六3月3號嘅03:00雙方都會嚟到莫連斯尼嘅球場啦，咁啊即係同呢一場賽事一模一樣，咁但係今次就係 FA Cup 嘅啫，同埋時間唔同啦。咁啊，其實呢一啲下季轉會窗嗰啲，我上條片都有講到啦。咁啊，首先就係即係佢哋好多嘅重要球員離開啦，咁啊分別好似就係有古華去咗曼聯咁樣啦，咁啊有球員都去咗曼城啦，咁啊然後佢哋入嘅球員咧，即係我哋都唔識個名啦，咁啊總之就替補唔到呢個嘅人數同埋質素啦。咁啊所以今季就睇得咁差啦。咁啊雖然喺20位，但係佢哋好似對住阿仙奴啊、我哋利物浦啊，同埋對住亞士東維拉，你可以攞得啲比較好嘅分數啦。咁啊但係都係99% 咧係會被降班㗎啦。咁啊，睇翻呢個我哋對住佢嘅紀錄啦。如果大家記得我哋22、23球季咧係一個非常之差嘅球季啊。咁啊，當時我哋好似第8名到啦。咁啊，最後上到第5名嘅歐聯踢啦。咁但係我哋當時 FA Cup 咧都係遇上咗狼隊嘅。咁啊，首先就係主場2-2係和咗俾狼隊啦。咁啊，然後再第4輪重賽咧，我哋就係作客情況下咧都係0-1贏到。咁啊，然後23-24球季狼隊就爆冷輸咗俾 Coventry 啦。24-25球季咧狼隊就係對住般尼茅夫作客輸咗12碼而出局。咁
咁佢哋嘅陣型咧，通常都係3-5-2或者3-4-2嘅陣容出擊啦。咁我哋利物浦通常都係4-2-3嘅陣容出擊啦。咁啊，首先就係呢一場 FA 級一定要贏啦。咁啊，都係 FA 級係其中一個我哋可以話係即係可以係繼續可以贏到一個杯嘅一個嘅做法啦。咁啊，除咗歐聯之外，咁啊，同埋對住榜尾狼咧，其實我覺得士氣所有嘢都一定要贏㗎。如果唔係佢哋呢場輸咗咧，我哋個歐聯贏到嘅機率係非常之低啦，同埋我哋士氣就更加係會去到最低㗎啦。咁我自己預計啦，龍門艾利遜啦，後衞就卡卡斯、雲迪克、岡納迪同埋菲龐咁啊，中間上有翻蘇烏斯拿爾、麥卡利士丹同埋間鋒貝治。咁啊，我覺得其實可以冒險少少將 Rio 去打正選咁啊，但係我相信史諾唔會啦，都係會用翻加寶咁啊，然後就伊基迪基同埋沙拿嘅。咁我哋對住佢哋唔計今場賽事啦，咁佢哋就贏咗4次，我哋利物浦贏咗20次，和咗3次啦，咁而家狼隊贏咗5次啦。咁我自己預計希望呢場係可以險勝有得，我都唔介意，即係最緊要係就係贏到波嘅啫。嗱，再咪就醒目少少啦。如果呢一場賽事咧，我哋睇下點啦，我都冇乜 check 呢個嘅規例啦。如果我哋呢一場賽事和到波，咁我如果有重賽嘅話咧，就等翻到去晏菲路嘅時候，就應該會容易踢啲啦。咁啊 anyway 都多謝大家睇呢條片啦。咁啊，如果睇書就唔該 like 同埋 share 啦。當大家撳 subscribe 嘅時候，都歡迎撳埋個鐘仔，當我出新嘅消息，大家都可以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多謝大家，我哋下條片見，拜拜。